甲地㗎啦，爭天甲地㗎你呢度。如果我冇食呢個保健品啦，你哋講埋我咧頭耷耷眼濕濕。哇！而家有跑啊！好未應得頭，我揸車又揸遠啲好似啊！呢度落坡嚟講啦，過咗垃圾八達咖喱咁，個人啊，已經黑眼瞓㗎啦，攞水洗面都唔得嘅。以前呢啲係政策唔夠啊，咁啊如果食到啊就唔同啦，可能過來都好 miss 嘅。冇你食呢樣嘢就咁好之外，你會唔會再繼續介紹啲好嘅嘢俾啲咁？咁我本身食嚟講都係我食到都係好滿意啦。如果我唔食到唔滿意，我唔少介紹人哋啦。如果我個朋友有嘅咧，我都係介紹佢食。不過佢哋個答應都係講啦，如果我唔知食唔食得起啦。因為我今日同你交翻一半啦，即係下個月頭我又唔食咁樣，咁啊淨係冇效㗎啦。呢個長期食嘅呢啲，我冇斷㗎，我食咗好多年㗎呢啲。咁家姐我一食你呢個咧，我就直接食嗰個都係煙油啊，佢有一降嗰血糖快你啫。我認認真真食齋嚟講啊，一個禮拜我血糖降晒落去啦。哦，因為我個禮拜我睇醫生㗎嘛。我呢個睇醫生，我睇到佢起到有最高，我試過起過11點喎。下個禮拜翻你睇下6點幾啫啦。所以我冇咩戒口㗎咧。我食得落啲都係足咕都我又係咁食㗎。你落咁而家。通常係如果係甜尿病就唔可以食榴蓮嘅喎，照我所知。可以食榴蓮㗎，飯都唔可以食2碗嘅喎。係啦。但係依家你都食2碗。係啦。我冇咩戒口啦，我就因為我有知道食呢個保健品，佢可以幫助到我唔使到戒口戒到咁辛苦咯。所以我講我只不過食佢，我知道嘛。我唔同初初我中病嗰陣時我冇食呢啲嘢啊，戒毒都好驚話呢個。